係佢哋切得唔靚。係啊，佢要佢切㗎，由佢啦，由佢切啦。咁啊，跟住就喂，你究竟係咪中意芒果㗎？其實係啊。你影咗相先。你點樣影相？我竟然問咗3個你最好嘅朋友都冇人知中意食乜，Alan 咯，跟住仲有邊個 Wendy 咯，跟住 Wendy 話其實同你唔係好熟，唔夠知你知。講嘢講全句啊嘛，大佬，喂，唔可以影我大佬。你影個主角先啦，23歲啊，卜卜脆啊。我個天眉有個22歲嘅。嚇！終於唔係佢最細啦。太好啦！喂，你終於有一個市場。你有一個差別啊！下次介紹你識，你上嚟聽嘢嘅時候。係咪女人？係咪女仔嚟㗎？女仔。女人咯，我都係外國生嚟㗎，同你考察㗎。